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咁咧上次咧有睇環台菜嗰條片嘅朋友仔咧，就會發現咗我呢個電泵咧係帶咗去台灣之後先發覺佢壞咗，用唔到，非常之唔方便嘅。就開始泵啦。好，咁個電就已經冇晒啦。但係其實呢條胎呢，近啲睇到啦，就好腍嘅。咁所以咧，咁翻到嚟香港之後咧，其實我就開始着手咧去解決呢個電泵睇可唔可以維修到啦。咁啊，首先聯絡咗買呢個電泵嗰間鋪頭先啦，但係就已經過咗保養啦，得1年保養嘅啫。咁就之後咧就自己去嘗試揾辦法啦。咁我咧就打開咗佢咧，揾到個電池嗰個大細，咁就睇到嗰個電壓，咁就上網買咗粒電池翻嚟，咁咧就嘗試着手咧去維修呢個電泵。啱啱叉完電啦，咁而家咧條胎咧就放緊啲氣腍嘅，咁我哋就試下可唔可以泵翻上去啦，放多啲啦。而家好扁噶啦，好啦。差唔多啦，而家應該冇乜電噶啦，但係咧已經泵到好脹噶啦，絕對超過我平時泵開呢條胎嘅40 PSI 嗰個位噶啦，咁所以呢個咧暫時 OK， 都唔會好熱。好啦，而家試埋公路胎啦，咁咧放晒氣啦。咁樣咧，咁就亦都充好咗電啦，綠色燈，咁就咧吉佢落去啦，應該夠，試一試。好啦，而家係50噶啦，拯救呢個電泵嘅行動成功。好啦，咁咧就既然咧就整好咗啦，咁就係咁亦都講解翻嗰個整嗰個過程啦。咁本身咧呢粒泵咧就壞咗嘅，咁佢咧呢個係佢原本嗰粒電池啦。咁佢咧其實而家你見到佢有少少發脹嘅，但係其實唔易睇嘅，因為本身新買嗰粒咧都係有一種咁嘅情況，係佢係脹過呢條接邊嘅。但係就佢唔會有呢啲弧形咯，會變咗係平整啲嘅。咁呢粒已經發脹咗，係原裝跟嚟嗰粒嚟嘅。咁咧叉換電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成8.1 volt 嘅。咁但係咧，再開始撳泵器啦，泵咗大概1-2秒度咧，佢就已經即刻 drop 到去得返3個 voltage 噶啦。所以咧證實咗呢粒電咧，其實係已經打咗柴噶啦。咁咧，咁就即刻就淘寶啦，淘咗粒新電啦。咁而家喺入邊嘅，咁我哋打開去睇下。可以咧後到掹佢出嚟啦。咁其實咧裏邊咧就有一個咁樣嘅，上面有粒掣嘅，佢會跌出嚟嘅。咁就陣間擺翻好先好裝。咁呢個電泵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啦。咁就佢粒電本身就擺呢個位嘅。咁佢本身擺呢粒咧脹咗之後，其實咧都已經好似頂住個電路板噶啦。但係咧如果咧係一粒新嘅咧，其實佢係好有鬆動嘅，前後左右都會有啲鬆動嘅。咁啊，明顯地咧，原本嗰粒咧就脹過新呢一粒嘅。咁咧扭開咗之後咧，佢呢個組件可以衝出嚟㗎啦，但係有靠啲電
摩打嗰3條電線咧，3上嘅電線就連住嘅，所以咧就唔好屈得太誇張。咁咧電池咧就係咁樣擺喺呢個位噶啦。咁佢有個咧雙面膠紙，海綿雙面膠紙喺度啦。咁同埋呢粒係新買嗰粒電池咧，咁就陣間報翻個相係個電池本身點嘅樣。咁我擺落嚟呢度黐翻好佢。咁咧就即係將原本拎出嚟擺新嗰粒落去啦。咁之後咧我哋就咁咧換咗粒電啦，即係掹咗原本嗰粒出嚟，放咗粒新落去啦。咁咧呢個插頭咧，其實咧係跟粒電買翻嚟嘅時候已經有呢個插頭噶啦。而我做咗嘅嘢咧就係原本粒電剪斷咗佢，打翻呢個female 嗰邊落去，令到新嗰粒電可以直接插落去。第時如果呢粒電都打柴啦，因為其實佢充電放電速度好快啦，其實我相信，同埋呢粒泵本身發熱量好高嘅，尤其是呢個位，所以粒電打柴嘅機率都好高嘅。所以咧我就想今次就轉咗去做一個咁樣快拆嘅形式咧，咁變相以後粒電再壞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唔需再做太多功夫啦，買粒新電，扭開螺絲，換咗一電，插翻粒新電落去，咁就可以繼續用啦，延長呢個產品嘅壽命啦。其實呢個咧要撳翻粒滴出嚟 ，hold 住佢，用第三吸力咁擺入邊，咁就攝翻呢堆嘢入去。OK，咁咧我就喺度啦。OK，咁咧就可以上翻個3粒螺絲啦。發覺咧佢用咗呢個，我今次換咗內高溫電池啦。佢原本嗰個唔係嘅，咁我唔知道對實際使用有咩影響啦。但係有個現象就係發現佢咧熱得滯嘅情況下咧，佢就會唔夠就唔供電嘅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一個保護機制啊，抑或係佢一個高溫嘅情況下，佢就會 drop 咗個 voltage，令到個泵停咗啦。咁但係有個好處嘅，因為咧呢種電泵咧我哋遇到嘅用 TPU 嘅問題咧，就係話佢有機會熱得滯，溶咗汽嘴裏邊嗰啲膠水嘅，所以佢自己識得停，唔會太熱咧。對我嚟講係覺得係更加一個功能嚟嘅添。咁我幾中意呢個功能啊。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原本呢個原裝電咧，呢粒原裝電咧係300 mAh 嘅。咁但係而家我哋淘寶買翻嚟嗰粒換落去嗰粒咧一樣大細，但係其實已經有500 mAh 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個泵係換完電之後咧，個續航力係會更加長嘅。所以又可以令到佢起死回生，又可以令到佢電力更加長咧。我覺得今次呢個維修方案咧係大成功嘅。咁就咁啦。如果大家用緊嗰隻 mini 泵咧都有問題嘅時候咧，不妨參考我試下淘翻粒電啦，換咗佢啦，咁就可以令到又有翻一個泵用啦。咁啊嗰個粒電池嗰個連結咧，我就會擺翻落去呢個說明欄裏邊嘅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拜拜。